型啊喂！2025年，喂，唔好抄啊！嗱，我咁着，你哋唔好抄啊！你哋受唔起㗎，唔係個個可以咁樣着得好㗎，着得靚仔㗎嚇！唔好亂嚟啊！記住。牛逼！今日開車10幾公里，又來到道教，帶你哋打卡一間寶藏嘅早餐店。嗱，就係呢間啦，你哋有冇嚟食過咧？Go go！嗱，道教老字號啊！哇，阿叔，你哋呢間店開咗幾耐啊廿幾年啦， ？20幾年啊！哇，你哋都有啲咩食呢度啊？個排翻有粉條嘅煎雞牛扒街燒嘅。哇！好，阿叔，等下幫我來一個豬尾瀨粉。煎餅牛粉。係。哇，勁啊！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睇睇呢度嘅環境幾接地氣。咦，啲生兩咁面熟啊！星哥，你又過嚟食早餐啊？係啊，老店啊嘛，特登開60幾公里車過嚟食㗎。豬尾瀨粉嗱，再加埋呢啲，正啊！你冇話豬尾瀨粉啊，真係好笑喎！咦，呢啲勁啊！你講多次。豬尾瀨粉唔係度度都有，係咪？